咁跟住教呢個咧就比較名貴啲嘅，就叫燕窩蟹黃羹。咁因為用咗好多 Golden Nest 嘅金燕窩嘅，咁材料就有老雞啊、豬骨啊同埋火腿熬成嘅上湯啦，膏蟹或者肉蟹啦，素翅、火腿，當然唔少得咧就係 Golden Nest 嘅金燕窩，就係預先燉好咗嘅。咁啊開始做啦，咁啊預先煲滾啲水先啦。咁我將個蟹洗乾淨，擺落去蒸大概15分鐘到。咁好啦，咁15分鐘之後咧，隻蟹蒸熟咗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可以攞隻蟹出嚟攤攤先。咁攞隻蟹出嚟之後咧，就可以拆肉啦。首先將啲鋼起咗出嚟先啦，啲腳起咗出嚟啦，咁咧就起咗個蟹殼出嚟先。啲腮啊係唔要㗎，咁其實拆蟹都唔難嘅喎，咁你只要了解到個蟹嘅結構咧就好容易㗎啦。咁最好咧，你就將佢個蟹身啦，一開二，咁然之後咧，用一個拆蟹嘅尖嘅器具咧，首先將佢嘅紋理咧，見到蟹肉嘅地方咧，拆咗出嚟先。咁當你拆完第一浸冇晒肉嘅時候咧，然之後咧你再將佢剪開。咁然之後咧，又見到又有一浸蟹肉嘅，咁佢一梳梳咁樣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你又拆佢出嚟。好啦，你拆晒出嚟之後咧，如是者咧，你又再剪開佢，咁又有一層蟹肉喺度。咁咧，你又再將佢拆晒出嚟。咁直至到咧，所有蟹肉拆晒出嚟，返啲殼就唔要啦。好啦，咁啊全部嘅蟹肉同埋蟹膏咧都拆晒出嚟啦。跟住咧就煮呢個上湯。今次我要好少就夠噶啦，因為主要咧我都用個燕窩去做個湯底嘅。我煲滾佢啦。咁湯滾咗之後咧，就可以將啲蟹肉擺落去。稍微煮一煮，同埋將啲素翅咧揼埋落去，煮翻滾就得㗎啦。哇，好靚啊！好啦，咁啊滾咗咯喎，咁我將翻咁正嘅湯咧，就倒落個碗度。跟住咧，就將預先燉好咗 Golden Nest 嘅金燕窩咧，哇，加埋落去，晶瑩剔透，好似水晶咁，真係。跟住咧，稍微落少少鹽，調一調味。再撈撈佢，最後啦，將呢啲預先喺焗爐或者喺個白鑊度烘開佢嘅金華火腿絲咧，灑上面。
咁呢一兜燕窩蟹黃羹咧就已經大功告成啦，係咪好靚咧？